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日咧就拍呢個飲食節目，唔好意思啊，入錯廠啦。我哋拍呢個人在野啊，係人在野，人在野，人在野，人在野。係啦，我哋咧就喺呢一個世界生存啦。係啦，雖然呢個衫我咧，不過咧我哋獵手有啲好難嘅。咁所以呢個咧，我哋嘅攝製隊咧就喺度啊，係啊，呢度，係啊，攝製隊，我哋。係啦，就依家開始拍呢個人在野啊，係啦，我哋要，哇痛啊，哇可以受重傷，不過我哋唔可以醫療噶，因為我哋拍緊人在野。咁首先第一件事咧，幾劈木啦，係咪先？用徒手劈木，哇手殘咗快，哇隻腳踩到啲木痛啊，哇痛啊，哇痛啊手殘。我哋劈一嚿木喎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即係坐下。咁咧，我哋坐一陣先啊！坐20分鐘，終於坐到呢4嚿木啦！太感動啦！有咩用咧？睇水底有冇魚先可以捉佢啊！人在野，人在野。好啦，冇魚嘅係，咁我哋咧就劈多幾嚿木先啦。劈。好，我哋再攝製隊咳嘅先。哇！劈咗成粒鐘先劈到呢嚿木啦，仲要我哋將佢分散呢啲嘢，唉！咁我哋依家捕捉下啲魚類先，睇有冇魚先，河裏面好似係冇噶，係冇魚噶，咁我咧又要劈木啦。攝製隊嚟咳一咳鏡先，攝製隊有邊啊？你讀咳鏡先啊！好啦，人在野咧又翻到嚟啦，咁咧就拍咗幾粒鐘喺度，徒手劈木真係殘。咁咧我哋住啊，跟住喺樹底好似。我哋咧人在野咧識整咧咩啊？蟲咯，要坐啲咩㗎？咁樣。行上先，哇唔錯。我咁樣咪吊蟲咯，企咗落去先。完啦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日就要嚟呢度啦。大家中意呢個人在野系列啦。人在野，我哋下一集咧會翻嚟拍飲食節目咧，應該可能會係啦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唔係下一次嘅飲食節目見啦。